咁再見到咧，因為原來咧我哋即係香港咧都可以種到好多中草藥嘅。咁嗰邊咧就會見到係有神仙草啦，咁就係話有清熱解毒啊，同埋係抗癌嘅功效嘅。咁就佢其實最好咧，就係亦都係初夏天嗰時候咧，就比較會更加青綠啊咁樣樣嘅。咁呢棵就酸草啦，又或者叫金針，咁都係秋天嗰陣時咧就會開一啲橙色嘅花嚟嘅嚇。咁再有咧就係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叫做香樟樹。咁其實呢個原產咧就係中國嘅。咁原來可以咧就係愛嚟食用。第一咧就係剪佢嘅嫩葉啦，咁然後就即係炒蛋啊咁樣樣。咁第二咧就係將佢啲葉咧嚟到係用鹽醃咗佢，咁就再加芝麻油啊，咁就加埋啲豆腐去蒸咧，就非常非常之好咯。咁台灣咧就好出名用佢嚟到做一個涼拌醬嘅，即係涼拌啲麵啊咁樣樣咯。咁其實即係生長得好快，因為我買翻嚟嗰時候只係一棵好細好細嘅苗嚟嘅啫，咁其實一年嘅光景就已經種到咁高噶啦。咁咧就再行下咧，就會見到呢個就係辣椒啦，就係燈籠椒嚟嘅。咁因為我之前去咗外地啦，幾個星期就冇乜時間打理，咁所以都會有少少蟲啊咁樣樣。咁就有蘆薈啦，蘆薈原來係需要比較係即係偏陰啲嘅地方嘅，就唔需要太多水嘅，就好容易種啦。咁蘆薈就加埋其他嘅即係草藥成分咧，就會有好好嘅護膚嘅功效咧，因為佢舒緩即係譬如話皮膚嘅紅啊、泛紅現象啊，或者皮膚嘅熱症啊，咁就好好有清熱啦，同埋係即係舒緩曬傷啊，或者係蚊叮蟲咬嘅功效嘅，咁就好好即係隨時係施少少出嚟，因為佢90%以上係水分嚟嘅。咁另外呢一好似就咁做野草咁樣樣咧，就係香茅。咁通常啲朋友就會即係都知道香茅係用佢呢一個嘅莖部咧嚟到係譬如醃肉啊，或者係煮泰式嘅湯啊咁樣樣。咁其實原來佢嗰個葉咧都可以即係紮住嚟到焗茶飲咯。咁香茅其實有少少就即係幫助去水腫啦，同埋係對於安神減壓啦。咁另外亦都係對於嗰個血氣循環係非常之好嘅。咁都有即係好清香嘅功效啊咁樣。咁仲有咧睇下咧原來嗰邊咧都有呢個叫做扁柏。咁其實咧就非常之好咧，可以愛嚟浸酒，嚟到係幫助頭髮生長啊，同埋對於頭皮嘅健康就好好嘅咁就佢亦都係即係好容易種啦，就好快就長得好高咁樣樣啦。咁呢啲就應該係嗰啲籽嚟嘅可以拎去再種過咁樣樣嘅。咁或者咧可能呢度捐咗入去先。呢一種咧就我哋鄰居咧就叫做東東草，咁其實就可以生食㗎。咁佢哋話咧每日食3片咧就好好即係舒緩糖尿病啊咁樣樣。咁我相信即係如果係本地種得好好、好容易種嘅草藥咧，其實都對我哋住喺呢一度嘅地理環境嘅人咧都有好高嘅療效咯。咁仲有咧呢度有少少。就係韭菜，咁韭菜亦都係好係即係對於女性啊，如果虛寒啊就好好，譬如我哋炒蛋啊，咁其實1年4季都好容易種嘅韭菜，咁剪咗之後佢又會好快就長翻新芽出嚟㗎啦。咁平時咧我自己就會將啲廚餘咧，即係譬如啲果皮啊，或者係啲切咗唔要嘅菜頭菜尾啊，咁樣樣就擺喺一個盤嗰度咧，然後拎去做堆肥嘅。咁我就會擺喺即係先係挖一個喺
喺個泥土上邊啦，咁然後將嗰啲廚餘就擺落去，咁再咧就擺一啲樹枝，咁然後就再係一啲曬乾嘅樹葉，咁一層一層咁樣樣，然後再加廚餘上去。咁其實而家夏天咧都幾快就成為所謂黑金啊，就係一啲好肥沃嘅泥土啦。咁如果你見到啲蚯蚓啊，咁仲好啲添嚇，因為佢會幫助疏通土壤啊，令到土壤更加會帶氧氣啊，同埋嗰個補水嘅能力會更加高啊。咁所以我哋見到啲蚯蚓就會好開心嘅。咁呢棵咧其實就好靚啊！好鮮豔嘅桃紅色咧，就叫紫薇。咁佢最主要咧就係嗰個即係觀賞嘅功效啦，同埋佢唔會長得太高嘅，咁所以愛嚟即係當係花園嘅裝飾咧就非常之好咯。咁就可以即係都可以抵擋到好強烈嘅陽光嘅。咁呢一棵咧就係金銀花。咁其實金銀花一年咧都有幾次開花嘅。咁佢就係躝藤嘅。哦，呢度有個蜘蛛，又唔使驚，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即係食啲害蟲啊咁樣樣咯。咁就翹喺度啦，等佢自己躝藤。咁金銀花嘅花咧，如果係即係比較嫩咧，就係白色嘅。咁譬如老身少少咧，就變咗係黃色啦。咁佢原來咧嗰啲葉咧，啲嫩葉咧都可以愛嚟炒啦。咁就都好有嗰個清熱平肝嘅功效嘅金銀花。咁就一路會慢慢即係更加會種多啲嘢，尤其係秋冬天啦，因為好多外國嘅香草植物咧都係秋冬天下種就會比較即係生長得茂盛啊咁樣樣咯。